阿啲溫故仔，我係阿啲，成日都聽人講呢，發夢嘅時候呢，會夢到祖先叫你幫手做啲嘢啦，又或者係夢到上天堂、落地獄去西天啦。總之就係又靈異又神奇嘅經歷啦。今日呢，阿啲呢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幾個故事，係由網友呢夢裏面發生嘅靈異事件啦。接落嚟，阿啲會用第一人稱嚟講解呢啲故事啦，記得聽到最後啦，真係又刺激又毛管動啊！話說有一晚我瞓覺，啱啱瞓着冇幾耐嘅時候呢，突然有個人拉住我，話要帶我落地獄。起初呢，我都唔知道呢個係地獄嚟嘅，係嗰個人呢自己同我講呢，我先知嘅。聽聲音呢，就聽得出係個女人嚟嘅，不過我一直都冇見到佢嘅樣啦，因為佢喺我後邊講緊嘢嘅。咁呢，佢就叫我幫佢揾人。我問揾邊個啊？佢話嗱，唔驚，但有冇講清楚係邊個喎？突然之間呢，我嘅雙手呢就無啦啦多咗個好似古時候竹編籃咁嘅嘢，入邊呢就有一張男人嘅相，仲有個紅色香爐啦。佢叫我跟住張相嚟揾，我揾咗好耐呢都揾唔到，因為前面實在太多人啦，好似成幾百幾千個咁。每個人睇落去嘅樣呢，全部都係黑晒嘅，就係見到一堆影咁樣啦。佢就同我講：呢啲影呢，全部排緊隊報到嘅，記住細聲啲，唔好俾佢哋發現你。俾佢哋知道你係活人嘅話，就大件事噶啦。到時你想走都難啊！我即刻咗一聲啦，點知完之後呢，佢哋全部人同一時間齊轉頭望住我，係同一時間，真係齊到好整齊嗰種啦。嗰下我心諗死啦，佢哋發現我係生人。個女星即刻同我講：快啲跑去森林嗰邊有一道白光，你企喺個道光入邊呢，就安全噶啦。佢哋唔敢入去嘅。我聽到之後呢，掉低手上個籃呢，拔足狂奔啊！真係時速180里呢，係咁跑，係咁跑。我回頭一望呢，見到成堆黑影呢，好似幾百幾千隻喪屍咁樣追緊我啊！啲人影呢跑得超快，真係恐怖到爆啊！我死命咁跑，跑咗好耐呢，終於見到前面真係有片森林，入邊果然有道白光啦。我即刻衝埋去，一踏入攞道光嘅時候呢，就好似俾人拉咗一下咁樣我就醒咗啦。之後呢，我即刻同屋企人講發生咩事啦。佢哋一開始就冇咩信嘅，以為我講故仔呃佢哋啦。但我之後越講越多，仲發生咗好多靈異嘅事件啦。佢哋先帶我去揾陰神大伯爺。大伯爺一見到我嘅時候呢，就鬧我嘅父母啦。點解咁遲先帶我嚟？之後呢，佢就幫我閂咗個天眼，因為我本身呢係有天眼嘅。再加上呢，我老豆以前係跳大伯公嘅童身啦，所以佢話我最好都係閂咗佢，唔好再見到啲唔應該見到嘅嘢，免得再發生好似落地獄咁嘅事件啦。不過就算閂咗幾多次呢，我都仲係見得到。我都去過好多地方啦，揾大伯爺啦，但係都冇人真係幫到我。我有問點解會咁噶啦，佢哋都答唔到，淨係叫我以後呢唔好亂應承人哋做呢啲靈異嘅事件。但係我都冇應承啊，係嗰個去真係拉咗我落去，根本就冇機會拒絕佢啦。其實我發生過好多靈異嘢嘅，不過呢件事呢係最大件事，係最危險落單啦。我都成日諗，如果嗰個女鬼呢帶唔到我翻嚟呢，會點算呢？又或者佢保唔住我，又點算呢？好彩嗰陣呢，佢講啱咗個方向啦。唔係嘅話，我真係走唔出嚟啊！呢個故事呢，係講緊我大舅過身之後發生嘅事啦。我大舅呢係病死嘅，因為冇結婚啦，所以後事呢就有幾個四舅呢去處理。我都唔記得邊個四舅去處理啦。總之係屋企嘅男丁去搞嘅。我阿媽本來都覺得四舅負責應該係冇問題，又覺得自己嫁咗出去啦，又係女仔唔方便插手，所以就冇問到咁多。件事呢就咁樣過去，大概2年左右啦。有一日呢，我突然發夢呢，夢到我大舅啦。夢入邊我向一個大海度，前面有一大堆人呢向海度掙扎緊啦。佢哋不停咁揮手，大嗌救命，好似浸親咁樣，好慘。我都係響水入邊嘅，不過呢，我係浮起嚟噶啦。又冇咁辛苦，但係覺得唔舒服啦。我見佢哋呢不停望住個岸邊呢嗌救命，我就跟住一齊嗌啦。突然呢，我見到岸邊呢有2個人，
一個係我大舅，另一個呢係全身發白光嘅人。佢哋呢就企喺岸邊呢望緊我。我見到我大舅呢，所以我就不停嗌啦，大舅大舅，但係佢都冇理我，只係望緊我。個發白光嘅人呢都係咁樣望住我。之後呢，大舅呢就跟住一個發白光嘅人呢一齊走咗啦。我就喺呢一刻醒咗啦。醒咗之後呢，我即刻同阿媽呢講呢件事。我阿媽聽完呢件事過後呢，就即刻打俾我嘅大姨。大姨呢就去問四舅啦，先知呢，原來呢，佢哋響大舅火化之後呢，直接將骨灰呢灑晒落海，連打齋啊、念經啊、超度都冇做。呢件事呢，其他嘅阿妹呢，即係我阿媽佢哋啦，都完全唔知情。我阿媽聽到呢一刻呢，好嬲，叫大姨呢幫手呢喺廟度呢立個牌啦，再幫大舅呢打齋超度。之後呢，大姨呢同阿媽去問味。我阿媽呢將我夢到呢件事呢又講出嚟問啦，係咪真係有呢件事㗎？果然問味嗰陣呢，大舅呢就講咗出嚟啦，係真㗎，唔係你哋點會嚟揾我呢？我一直好辛苦。佢就講咗好多其他關於我大舅嘅嘢啦，證實咗係我大舅嚟嘅。之後大姨呢就同我媽呢做好晒所有嘅儀式啦，搞到好圓滿晒。由嗰次開始呢，我大舅呢就再冇嚟揾我啦。當時係咁嘅，嗰陣呢我瞓緊覺，突然之間呢俾下邊一個靈魂呢拉咗落去。嗰個地方呢真係好凍，好陰涼，成個氣氛呢都唔一樣嘅，好似空氣呢都擎住喺嗰度咁。我就問個靈魂，我又唔識你，點解你要拉我落嚟啊？嗰個靈魂呢就好低聲咁講，唔係話想拉你落嚟㗎，有另一個靈魂呢叫我咁做嘅。我聽到之後呢就問，咁係邊個啊？佢就話，我帶你去揾啦。之後呢，我就真係跟住佢去咗揾嗰個要我落嚟嘅嗰個靈魂啦。揾到佢之後呢，佢一見到我呢就話，求下你幫我投胎啦，因為得你先幫到我嘅啫啊！我聽完真係懵晒，問佢，我又唔識你，我點幫你啊？佢好低聲嘅話，其實我同你係一家人嚟噶，只不過我未出世就俾你屋企其中一個人死咗啊！嗰陣我只得1個月大嘅啫啊！我聽到呢度呢，真係愣咗一愣啊！我就問佢係邊個啊？咁樣呢個家人呢，我就不方便透露啦。之後呢，確實咗呢，真係我屋企人啦。咁樣我就講，好啦，既然咁，我就幫你一次啦。當時就冇諗咁多嘅，就咁樣應承咗佢啦。醒咗之後呢，過咗2日呢，我就去廟嗰度呢，幫佢念經超度。念完經冇幾耐呢，嗰個小朋友呢就真係投胎咗啦。點解我知道呢？因為過咗一排呢，有一日呢，我屋企入咗隻蝴蝶，佢一路咁飛入嚟我嘅屋企，唔肯走。我就心諗啦，係咪我爸爸呢？所以我就問咗個蝴蝶啦，如果你係我爸爸就飛走啦。但係個蝴蝶呢都係冇反應啦，停響嗰度。我再諗一諗，係咪嗰個小朋友呢？我就再問個蝴蝶，如果你係個小朋友就跟我一齊走啦。點知攞個蝴蝶呢，一聽到呢一句話呢，就即刻飛過嚟啦。飛咗過嚟之後呢，就一路咁樣跟住我走啦。嗰下呢，我心入面就知道應該係佢返嚟啦。之後呢，佢仲入咗我夢入邊呢，同我講，多謝你家姐。細個嗰陣呢，我發過一個好奇怪嘅夢。一開始呢，我行向一條路上啦，就見到一個行人天橋，我就企埋響度呢，望見啲人呢，一個個呢面無表情咁樣行過嗰個橋啦。之後呢，我就跟住佢哋一齊行啦。行到一半嘅時候呢，對面行埋嚟一個女仔，佢都係面無表情嘅，手仲攞住把遮，但隻腳呢係離開地面噶。佢就咁靜靜咁樣喺我身邊飄過。過咗個橋之後呢，前面有條細細嘅彎路，路邊呢就有一棵好大棵嘅樹啦。我就停響度心諗，點解咁奇怪嘅？遇到啲嘢，點解會咁懵嘅呢？突然之間呢，有個硬哥呢騎住個電單車呢，好快咁樣衝過嚟。喂，細路，呢度唔係你嚟嘅地方，你唔應該嚟呢度嘅，快啲上車。咁樣呢，我聽到嘅時候呢，就照佢嘅話上咗架車啦。佢就揸到好快好快呢載我走。
響路上嘅時候呢，我就見到兩排排屋啦，有啲人呢就忙住搬貨上車嘅，好似準備出街擺檔咁。再之後呢，我就醒咗啦。